先講隻康方先啦，我記得嘅，咁咪起碼咁我覺得其實醫藥股喺內地咧，我相信康方生物本身嘅基本面係唔錯嘅。咁但係 in fact 其實你見到有幾隻其實本身嘅基本面都唔錯嘅，生物科技股啦，可以話。其實你見到其實過去呢幾年基本上都係飽受摧殘啦。咁因為我覺得內地本身做呢啲咁嘅生物科製藥，其實由於需要照顧好多人嘅需要啦，因為始終內地唔係一個純粹資本主義嘅國家咁嘛。咁所以我覺得好多企業嘅時候，佢哋都有好多國家任務咯。咁所以變成呢一類公司，其實就係過去一段時間都係好難操作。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啲就針對某一隻嘅生物股嚟講，我就覺得都本身係一個好困難啦。咁另外咧就仲有就係696啦，譬如呢個嘅中國物航信息係咪應該樣？咁就呢一隻股份其實過去嗰幾年咧個股價做得特別差咧，其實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嗰啲航空公司就拖數拖得好緊要咯。咁所以變成就望落去個會計上就有錢賺啦，但係實際個現金流就變得好弱咯。咁所以變成呢啲公司就其實過去一段時間都係偏弱嘅水平。咁就其實有少少似啲基建股咁樣，通常都係現金流弱啦，或者好似啲環保啊、環保公司啊，或者好多啲污水處理啊嗰類啊，譬如光大環保嗰類公司都係有少少類似咯。咁咪變成都係現金流弱啦，但係有錢賺咁樣咯。騰訊我覺得就冇乜特別意見嘅，咁嗰啲制裁啲嘢，我覺得都係而家暫時就殺咗落嚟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國之根本啦。如果佢死得嘅話，咁啊成個中國經濟都有啲問題。咁啊阿里巴巴嘅問題，我諗成個電商，成個籠統啲咁講啦，成個電商本身就係一個紅海嘅一個市場啦。大家知道內地嗰個內卷通縮就非常之嚴重啦。咁其實變成就係呢幾間電商，包括阿里、京東同埋拼多多，其實喺純粹鬥內地嘅市場，你見到其實就競爭係非常之激烈咯。咁所以其實呢幾間公司就變成冇一個好大嘅增量嘅市場去俾佢哋增長咯。咁但係你如果要爬出去海外嘅話咧，咁其實而家開始連拼多多都會遇到好多問題啦。因為其實好多國家都開始擔心你呢啲咁嘅改價傾銷嘅產品咧，影響咗本地自己嗰啲嘅生產商。咁所以見到包括同中國友好嘅國家都可能開始會去檢查究竟你呢啲拼多多嘅產品有冇一啲改價求售嘅情況。咁所以我覺得嚟緊可能都會令到拼多多嘅業績可能未必係做得咁好咯。咁另外就阿里巴巴本身其實出海嗰個執行力就好差咯。其實佢 Lazada 基本上都喺東南亞都係做得好耐，咁但係其實一直都唔夠另外一間 Shopee 去做嘅。台灣好似叫蝦皮，好似叫做咁。所以其實你見到阿里巴巴喺海外咧，其實嗰個經營嘅狀況其實就唔算好特別咯。咁本土更加呢幾年嗰個嘅 GMV 基本上都唔係好，唔會用一個好具體嘅量化數字去公布啦。咁所以其實你見到佢都係遮遮掩掩咁樣，其實就唔係話好願意令到間公司嘅經營嘅情況會變得透明一啲咯。咁另外就我記得好似係咪仲有823啊？好似係領展啊嘛。領展。咁領展我諗大家問題都市場先生之前都講過啦。咁其實我覺得你收租股又好啦，領展也好啦。咁一來就睇下究竟本身香港嗰個零售市道究竟係如何啦。第二樣嘢就究竟全球嗰個利息個走勢係究竟係點咯？咁而家大家都知道，而家出完上個禮拜出完嗰個嘅議息會議記錄之後咧，根本上而家大家都派先可能今年上半年可能未必會減息啦。咁啊，可能有機會個 Fed Fund Future 覺得會減息，可能去到下半年都係最多減1口或者最多2口咁樣。咁變成而家可能
特朗普上台之後，咁如果真係加關稅嘅話，甚至即係會唔會係真係黑天鵝？究竟係咪掉頭要加翻息轉頭咧？因為個通脹回升嘅話，咁所以你對一堆即係收租企業嚟講咧，其實佢哋嗰個股息回報就變得未必好似大家想象中咁吸引咯。即係如果個現價嘅話，咁所以可能呢啲都未必係今年未必一定會做得好好嘅股份咯。呢堆就石油股就係狗股啦，我覺得係即係其實就切合翻今年即係狗股策略咯。咁咪因為佢即係而家預期個股息率都仲係相對係最高咁，所以即係如果大家相信狗股策略嘅話咧，咁我覺得呢啲即係石油石化股，我覺得就即係都可以考慮下。咁汽車股啊，真係冇乜特別啦，真係因為我覺得即係汽車股你係真係好難 re-rating 咯，即係你永遠都係一個即係好 cyclical 即係好周期性嘅一個行業咯，變成就即係有得炒冇得揸嘅，我覺得呢對股份。咁哪怕即係如果你 Tesla 你唔係相信佢係一個 AI 嘅自動駕駛嘅公司嘅話，其實即係你純粹覺得佢賣電動車嘅話，其實就根本冇可能係呢個估值咯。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內地嘅汽車股咧，其實就即係對於我嚟講，我就唔會即係特別睇嘅。我自己覺得就咁，你話嗰啲汽車 4S 嗰啲代理嘅話咧，更加係好難做啦。因為其實我哋望落去就即係淨係得 4S， 即係有幾間大嘅啫，即係美東啊、中升啊嗰類啦。咁但係實際上好多啲冇上市啊嘛。其實呢一堆都係一個即係高度競爭嘅行業嚟嘅，同埋即係你係一個好資本密集嘅企業嚟嘅，咁啊你要即係先買車翻嚟，你再賺個差價咁咯。咁其實對於呢啲公司嚟講，你從個商業模式去考慮，其實佢哋個經營其實有高風險嘅。如果你啲車賣唔出嘅話咧，基本上你係好容易會蝕本嘅。咁所以我基本上都唔係好中意啲即係個 business model 咯。所以我自己從來都唔買呢啲所謂嘅 4S 店。阜豐嗰啲，我覺得即係味精啦。咁我覺得呢個最大嘅問題就係，即係首先你要即係熟悉嗰啲即係嗰啲所謂嘅味精嗰啲嘅價格啦。因為即係其實呢堆嘅嘢咧，其實你要去追蹤佢嗰個嘅市場嗰價格咧，其實就好難嘅。因為即係呢堆價格咧，一來就唔係公佈得好透明啦，二來就即係隔一段時間先公佈一次。咁其實你有冇咁好恆心，即係長期望住佢？其實呢個係值得疑問咯。咁你即係望落去個 PE 當然唔係好高啦，估值亦都係唔算話好即係唔係話會好高嗰啲啦。咁但係我即係呢類又係我自己覺得即係，除非你對於個行業好熟啦，或者好似啲化工啊，其實好多都係類似嘅。即係你對於即係譬如啲化工又好，即係嗰啲紙張又好，咁其實都係基本上成個 business model 就係同本身你嗰個出產個產品個售價同埋你個即係原材料個成本嗰個嘅敏感度，你係高唔高，你先能夠炒得到呢啲即係所謂嘅週期股咯。即係我覺得對於大部分嚟講，其實你都未必係即係咁敏感嘅話，其實即係你揸落去就只係即係純粹博佢一個低估值咁樣咯。咁另外即係電信股，咁我覺得即係呢啲都係即係典型嘅，就又係中特股咯。咁你其實中港股市基本上你即係都係打防守為主噶啦，因為你打中，即係你如果係諗住喺中港股市咁打進攻嘅話，咁你見到即係騰訊跌咗落嚟，你都知道即係其實你喺中港股市打進攻係即係喺呢段時間都仲係逆水爬舟嘅。咁另外即係內房股，大家知咩事啦？呢幾日就基本上日日都係即係好多啲清盤嘅問題，咁變成即係你見到好多內房股其實已經去翻即係出政策前嗰啲低位，即係話其實即係之前嗰一陣即係出即係救市政策嘅時候，好多都即係嗰個利好因素都即係已經打翻回原形咯。咁我覺得即係市場都係長期都只會對大部分嘅內房股都係好大戒心，咁所以我覺得都未必係一個就好嘅投資標的。呢啲都係，呢啲又係即係投資大回本慢嘅生意咯。即係基本上你大家知道，即係你起一個機場又好，或者你點樣都好啦。咁你其實你開頭嘅資本支出係好大噶嘛。大家睇到即係香港起第3排知道啦。咁你前期嘅投資好大，但係你回籠嘅錢其實好慢噶嘛，因為你慢慢啲飛機起落咁樣先俾翻個錢你，或者靠喺個機場附近嘅停機坪嘅即係商場去收錢。咁其實你諗下個收錢嘅速度一定係同你即係付出嗰個速度係相差好遠嘅，咁所以變成呢啲即係長期嚟講都唔係一個即係
喺而家呢個世代嚟講，就唔係一個就好大家覺得好特別嘅生意咯。大家上次都講過啦，即係附近仲有個咩大興機場啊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啲都唔會係我嘅選擇啦。